喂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，同埋阿饕客男人係老狗，我哋咪話開波咁樣，好似某台咁樣咧。有咁樣嘅嘢。有啊，佢係話，點開波咁樣啊，OK，咁啊，唔係唔係。我哋有開邪教波啦吓。咁今日我哋講邪教，咁我哋希望咧，呢個係第二稿錄音嘅，希望會好聽啲啦。因為我自己講真，我自己覺得我自己講嘢真係好差，咁就多謝阿饕客都俾咗好多意見俾我嘅。咁其實呢個 channel 某程度上都係我喺度練習講嘢啫。咁多係謝阿饕客陪我癲啦。咁今日我哋其實係講邪教，我哋分開3集啦。咁第一集就係講外國嘅邪教啦。咁同埋呢個。第二集就係講亞洲同香港嘅邪教啦，咁最尾一集咧就會講呢個神棍同埋邪教教主嘅分別。咁我哋以下咧就係根據呢個2條Netflix 嘅片啦，同埋我哋喺網上面嘅 research 啦，咁去做嘅。咁嗰2條片咧，大家都可以上去 Netflix 度睇嘅。第一就係以神之名啦。第二個就係邪教教主養成指引啦，咁呢係2個大家都會參考翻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啲都有興趣，都可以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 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 podcast 嚟緊都會擺喺呢個Spotify 度啦，就以阿影麗呢個名義去做嘅，咁亦都會聽翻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哋今日講第一個，其實通常咧，呢幾個外國嘅神棍，唔係神棍，對唔住，係外國嘅邪教。呢排講得神棍太多啦，你都知㗎啦，個數字神棍。咁我哋通常都係講美國為主嘅，咁當然歐洲都會多嘅，但係美國就比較多啲嘅。咁我哋今日第一個講嘅就係 Manson Family 啦。好，Manson Family 講起佢咧，即係你會不期然諗起一套戲喎。嗰套戲就係叫《從前一個荷里活》，從前哦有個，Once 荷 Upon a 里活。係 Time，Once Upon a Time in Hollywood。咁咧係啦，點解會咁會人哋諗起呢套戲啦？因為其實呢套戲裏邊其實主要就係想講佢入邊嗰個古仔，其實根據 Manson Family 其中一個最恐怖嘅一個行為啦，就係佢哋無差別咁樣去殺人。又唔可以話無差別嘅，佢哋揀人去殺咯，但係人哋同佢無仇無怨嘅，只係佢哋想做一啲嘢，想引起人哋注意，而係殺呢班人啦。咁引起社其中，會注意啦，或者叫嗯，咁佢其中入邊 Once Upon a Time in Hollywood 咧，即係叫做中間係咪叫中文叫做從前有個荷里活啊？咁就係佢主要係主角係講緊 Sharon Tate 呢個女明星啦。咁喺戲裏邊佢好好彩，佢存活到，但係喺真實裏邊佢唔好彩啦。佢喺懷孕8個月嗰時，俾依班年青人殺死咗，係咪仲要一而屍兩命啊？一屍兩命，仲要係插咗好多刀咁樣死。哇，聽到都令人發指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咁嗱，講一講啦，我開頭講一講呢個 Manson Family 先，定係阿饕客你講一講 Charlie Manson 呢個人啊？咁我我首做補充。先簡單介紹下呢個人先啦，一係好啊，好啊。咁啊，呢個 Charlie Manson 啊嘛，就係呢個 Manson Family 嘅創辦人啦。咁其實咧，你會留意到咧，呢班嘅所謂教主咧，有一個共通點嘅，其實都就係咧，佢哋個童年咧都唔係過得咁開心嘅喎。咁呢一位咧就係上個世紀啦30年代咧，就喺俄亥俄州嘅辛辛那提嗰邊出世啦。咁佢阿媽咧，得個16歲咧就生咗佢出嚟啦。咁啊喺童年時期咧就多次進出呢個少年感化院啦。咁喺嗰陣時咧，其實佢已經咧有一個咧特質噶啦，佢就係好識利用身邊嘅女仔幫佢做嘢。即係假設佢俾人蝦咧，佢可以利用嗰啲身邊嘅女嘅朋友啦，咁樣去幫佢咧
嚼翻嗰啲蝦佢嘅人啦咁樣。咁到俾院長去追究嗰陣時候咧，佢又可以咧甩得一乾二淨嗰種咁嘅感覺啦。咁其實佢真係好叻㗎，佢天生係食女人飯嘅，真係。係咁跟住咧，佢成年之後咧，就因為各種罪行啊，多次坐監啦。咁坐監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喺度 upgrade 自己嘅，即係喺度睇唔同類型嘅書啦。咁啊，睇得最多嘅應該就卡內基嘅人性的弱點啦。咁啊，都6、7年之後咧，出獄之後佢就搬去舊金山嗰邊啦嚇。咁初時咧，佢係諗住做呢個皮條佬嘅，扯皮條嘅，但係咧生意唔好啊。發現咧嗰陣時咧，即係個背景關係啦嚇。嗰陣時開始興咩咧？嬉皮士文化同埋迷幻藥 LSD 啦咁樣。咁佢就發現，即係原來以前嗰套官仔骨骨咁樣去溝女食女係冇辦法嘅喎，而家要轉型先得喎。咁啊，跟住佢就對呢個披頭四有首歌咧，就有呢個濃厚嘅興趣啦。嗰首歌叫咩名啊？嗰首歌叫 Helter Skelter，咁其實係解混亂咁解嘅。咁我再補充多少少啦。咁其實佢做扯皮條嗰時，佢真係生意好差嘅。咁然後跟住佢就開始發覺，佢對做 rockstar 有啲興趣，因為佢喺監獄裏邊除咗睇書之外，亦都有睇好多宗教嘅書，亦都對當時嘅吉他啊嗰啲好有興趣。佢想做 rockstar 嘅開頭。咁亦都曾經同過一個好出名嘅 band 叫做 Beach Boy，其中一員咧係有聯絡過嘅，成功亦都係靠女仔去，即係佢手頭上嗰啲女仔去識嘅。咁但係最尾喺錄音嗰時，因為佢個人嘅風格太強啦，所以唱片公司要求佢轉風格，佢唔肯轉，結果就鬧翻咗。所以咧，佢就開始對呢個教主有啲興趣，即係做邪教教主有興趣。其實所謂做邪教教主，可能喺佢心目中都唔係做邪教教主，佢係想控制人。咁喺講呢首歌或者係呢件事啦，因為其實佢自己咧又係我發覺好多嘅西方嘅邪教，佢哋都成日話利用基督教嘅名義啊，或者話自己係彌賽亞、耶穌轉世啊、耶穌之後最偉大嘅先知啊之類咁樣去操縱人嘅。咁佢依度咧，其實佢嗰個 Helter Skelter 咧，其實佢係預言自己係彌賽亞嚟緊，其實係黑人將會推翻白人嘅統治，所以呢個社會變得無社會主義。所以咧，佢哋就決定一齊去沙漠度去住嘅。咁我亦都佢哋喺6、7年嗰時成立呢個 Manson Family 啦。其實點樣做咧？其實佢主要都係話自己係耶穌化身啊，亦都中間咧有俾好多嘅控制俾嗰班人嘅。而佢嘅信徒主要咧都係嗰啲無家可歸啊，或者一啲邊緣少年啊，冇人理嗰啲啦。咁好渴望愛嘅。咁佢點樣做咧？佢首先咧就會做到好似好關心嗰啲每一個嘅會員啦，即係叫佢哋嘅信徒啦。咁令到佢哋個個都覺得自己好特別嘅。去到咁多年之後，訪問翻佢哋，佢哋都話覺得自己好特別，係喺佢心目中，即係個個人都好似我喺呢個 Charlie Manson 心目中，我係好特別。咁而中間佢亦都有做過一樣嘢，最大嘅控制就係用 LSD 迷幻藥嘅。咁亦都有做集體 group sex 啊呢樣嘢啦。咁佢點樣用 LSD 咧？佢操縱咧就係佢咧，我覺得其實咧 CIA、FBI 應該係揾佢做 case study 嘅，因為佢控制人控制得好好。佢首先會俾啲 LSD 俾啲人食啦，然後佢喺俾人食嗰時咧就會講出自己有一次經驗食 LSD 嗰時，幻想自己係耶穌，然後俾啲釘住隻手啊。然後跟住點樣俾人釘上十字架嗰啲經驗，然後令到人哋都覺得佢係彌賽亞喺度不斷咁樣催眠佢嗰啲人。係。咁即係咁加即係俾一個假象人哋啦，簡單啲就係。係啦，所以佢亦都有同人講話，我哋要匿埋喺一個沙漠度啊，同其他嘅Manson Family 嘅 member 一齊去
住啦。啊咁中間咧，佢就有乜嘢情況咧？其實佢係預言，佢嘅預言係喺社會度冇真係發生過，所以咧佢就開始做咩咧？就係、你哋唔亂啊嘛，我整亂你咯。咁佢首先佢都好簡單嘅，佢係叫啲佢比較信嘅信徒咧，做一啲好簡單嘅事嘅。首先就去人哋屋企嗰度，去可能偷人哋啲嘢食啊，或攞刀去戒爛人哋嘅 sofa 啫，或者整爛人哋啲電器啫。之後慢慢升級啦，開始偷取一啲現金啊，喺佢哋嘅屋企啲唔應該嘅地方，譬如地板啊、人哋嘅床度屙屎屙尿啦。即係基本上就係好似搏擊會 Fight Club 其中一啲橋段咁樣啦，即係由一啲少少嘅惡作劇啊，或者一啲小打小鬧開始啦，咁樣即係派啲任務俾人去做咁樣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咁跟住咧就越做就越離譜啦，去到嬲尾就直頭有死人嘅事發生啦，咁樣。係啦，首先佢就殺死咗 Silent Tate 啦，呢個著名嘅女演員啦。當時佢個老公咧就離開咗，出咗去拍戲，所以得佢一個喺屋企。咁佢喺當時身懷8個月半嘅情況底下，受到16刀致死嘅，對住一個大肚，即係爭個半月就出得世嘅咯，差唔多。其實基本上預產期㗎啦，已經。咁基本上咧就佢係想像下一班小朋友對住一個大肚婆刺咗16刀，無緣無故。真係太咁過。咁佢亦都有點咧，佢對住佢知道 Silent Tate 其實有一個男朋友嘅，叫Jay Sabine，我唔係好識讀啦。咁佢係一個著名嘅髮型師嚟嘅，都俾佢槍殺。咁亦都有一啲，譬如有一啲叫做有啲第二代富二代啦，譬如有個咖啡公司嘅人啦，亦都叫做我用中文講啦，叫阿比蓋爾福爾格。咁佢俾人刺咗28刀死嘅。係。咁亦都有個即係俾人捅足咁多嘢啦。一個咁有波瀾作一啲好誇張喎，有啲咧就係俾人吉足51刀啊，射咗2次，即係射槍射中2次，但係都仲未死喎，仲要俾人毆打致死喎，有一個係。哇！呢個好犀利啊！呢個波蘭作家沃伊切克弗里科夫斯基，佢即係一聽到咩司機都估到佢係戰鬥民族嚟啦，係嘛？係啊，都係應該咁講係蘇聯嗰邊啦，即係波蘭嗰邊嘅。咁亦都另外一個就係無端端都係因為佢探訪嗰班受害者裏邊，亦都係唔小心俾佢哋殺埋啦。咁都其實你都會睇到佢哋其實專揾一啲有名啊、有地位啊、有階層啊、有階級嘅人去搞㗎。都有一個係最無辜喎，即係偶然經過嘅一個後生仔都會俾人槍殺埋喎。係啊，其實佢係去造訪其中一個受害者嗰時，俾人發現咗啫嘛，都幾無辜。呢個叫 Stephen 克倫特啊 Pennant 啊 Pennant 係啦，Stephen Parent。咁佢就最尾啦，當然啦，佢哋好快俾人去捉咗啦。咁亦都受判嘅。咁佢亦都好開心，佢繼續用傳媒去宣傳自己。其實嗰時佢都仍然因為佢俾人捉咗而俾啲人當咗英雄化咗佢，甚至乎入咗佢個監，入咗去 Manson Family 裏邊。入邊先再入去噶嘛？係俾人逮捕咗先嘅。咁甚至乎咧，其實佢後期佢譬如佢係啊，佢個控制程度都好犀利。
譬如佢自己喺監獄裏邊啦，將自己個額頭度刻咗 X 即係打咗交叉喺個額頭度畫咗兩刀。咁然後跟住啲信眾咧見到佢咧都跟住去做。嗰啲信眾其實有一啲喺出邊，有一啲喺個監獄裏邊等緊受審噶啦，已經。所以佢係好厲害嘅控制能力，亦都佢哋嗰啲信徒啦，後尾老咗之後都講話，其實佢真係好有魅力嘅，個感覺係。佢其實好細粒㗎，佢個打扮係留長頭髮，好似嬉皮士咁樣，然後成日中間孭住支吉他，嗱有咩特別咧？就係掛住一把短刀喺個身度嘅。OK， 佢坐咗監就唔會㗎啦，係嘛？冇，不過佢83歲先死咯，喺監獄裏邊死嘅。佢係本來判死刑嘅，後尾改咗做終身監禁啊。冇錯。好，咁我哋又講另外一單啦，又係另外一個邪教教主啦，我哋可以好啦，我哋可以講啊，Jim Jones 啦。就係呢個人民聖殿教嚇 People 係啦 Temple ，People Temple 啦。咁我講先啦，好嘛？好。Jim Jones 咧，其實佢嘅發跡時間其實係同Charlie Manson 差唔多時間嘅，但係佢長過 Charlie Manson，亦都個影響力好大，因為Manson Family 佢哋有100幾個信徒，然後最尾係解散咗嘅，受害者大概係5至6個，但係 Jim Jones 嘅受害者係918個人死亡，其中包括咗304個係小童。咁佢係一個好有魅力嘅人嚟嘅，但係佢都學你話齋啦，其實佢都係喺一個窮苦嘅家庭嗰度出身嘅，爸爸媽媽係一個窮苦嘅農民嚟嘅，喺印第安納州嗰度出世嘅。佢自細嗰時已經對宗教好有興趣，尤其是基督教，所以佢不斷咁樣參加好多基督教活動。到1955年自己走出嚟創教，話自己係就創立咗一個叫做人民聖殿教 People Temple 係啦。主張咧都係種族平等同埋社會主義社會嘅公義啊。咁嗱，記住1955年嗰時白人同黑人佢哋都仲係種族分離緊嘅，即係對立得好犀利啦嗰陣時。係啊。因為我記得咧，即係以前有套戲咧，就係講啊，有個小朋友對個白人嘅女仔吹個口哨啫，都無啦啦俾人哋用莫須有個罪名咧折磨致死嘅。係啦，咁我講講當時嘅情況啦。譬如佢巴士裏邊係有分黑人區、白人區啦，亦都有分呢個黑人用嘅電話同白人用嘅電話，甚至乎廁所啦。咁而永遠得白人嘅廁所係最乾淨，而且喺附近或者喺個 building 裏邊嘅，喺個樓宇裏邊嘅。但係呢個黑人嘅廁所係旱廁嘅，而且係好遠嘅，要行5至10分鐘嘅。咁所以其實當時所以中間個種族歧視同埋分隔係非常之厲害嘅，同埋佢哋分嘅教會咧係有分黑人同白人嘅佢哋。嗱，但係值得一提啊！呢個題外話，嗰時嘅55年差唔多嘅時期咧，有一個著名嘅 rock star 就叫做貓王，佢就係喺嗰度發跡嘅，而佢嘅音樂咧就正就係黑人音樂嘅，黑人嘅教會音樂，好得意嘅。佢喺嗰邊大咩？因為佢喺嗰邊大，而且佢都對黑人嘅音樂好有興趣，尤其是 blues 嗰方面嘅，所以之後佢都用咗好多嘅方法去學啊，咁最尾就成為咗個傳奇啦。呢個題外話啦，咁世事就係好矛盾嘅件事。咁我繼續講落去啦。
咁其實佢Jim Jones 佢點樣有魅力法咧？佢亦都有一個政治觸覺嘅，我自己覺得。係佢譬如佢會去人哋嘅教會度踩場啊，或者講道啊，佢會點咧？佢 call 幾架嗰啲大嘅旅遊巴咧，一個可能一架載60幾人嗰啲咧，然後就載咗差唔多200個嘅會眾啦過去講座。曾經佢亦都喺人哋個教會度俾人唾棄佢，因為佢成日話自己係耶穌之後嘅最偉大嘅人先知啦。咁所以啲人咧都有啲真係頂唔順佢嘅。咁但係佢每次走嗰時咧，都喺人哋個教會度帶走幾廿個人走嘅。咁而且佢哋走嗰時咧，係翻去嗰時咧，都會有好多人喺佢哋個教會度咧去歡迎呢班新嘅人嘅。所以佢好識去利用人哋個心理。咁但係即係點解佢會簡單啲講就佢中意騎劫人哋嗰啲會啦，係嘛？佢中意騎劫之後，仲要籠絡人哋咯？即係又食又拎啦，簡單啲講。係啦，咁同埋加上佢啦，佢對呢個所謂嘅種族平等同埋社會正義呢樣嘢咧，其實喺當時嚟講係好新穎噶。咁所以其實好多黑人啊或者追求平等嘅人咧，都會追隨佢嘅。咁佢亦都點解會成為邪教教主咧？我自己咁睇啦，每一個邪教教主都一定有一個特性嘅，就係佢好自戀嘅，同埋對權力嘅渴望非常之大嘅。佢就係呢一樣嘢，佢係對權力好渴望，佢係一個 control freak 嚟嘅。佢開始咧就操縱信徒嘅思想同行為啊。同埋頭先想講咩咧？即係佢係控制人得好犀利。如果佢唔係衰呢樣嘢嘅話咧，其實佢都未至於去到即係邪教嘅程度喎，應該可以咁講。因為佢個理論，佢嗰個點其實都係非常之好噶嘛。其實係嘅，佢打住呢個道德高地嘅旗號啦，去接受好多好多信眾啦，亦都好多信眾去追隨佢嘅。咁而且佢係亦都俾到呢班人咧好有寄託嘅，即係好有呢個話我哋係 family 啊，點點點啊，大家一齊咁樣成200幾人、400幾人咯。咁佢都係佢呢個號召力有翻咁上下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都唔會後尾死咁多人啦。咁啦，再講落去啦。咁其實佢後期咧就佢開始想擴張，但係佢發現咧，佢已經唔可以再喺美國度擴張落去啦，因為都開始有人對佢不滿啊，亦都對佢嘅做法質疑，因為佢就嘅過度嘅 control 啦，同埋甚至乎佢最想係咩咧？將佢嗰班會眾咧 isolate，即係隔離。呢個就係邪教嘅特徵啊，就係即係特徵之一，就係將啲人隔開咗。將佢同信眾即係同其他人同埋信眾隔開咗。咁所以佢喺度尋找唔同嘅地方啦。咁佢最尾喺南美一個叫做叫做圭亞那嘅地方啦。唔好意思，譯音唔係好熟，叫圭亞那地方。咁嗰時係1977年啦。咁佢決定去將所有信徒諗住遷移到圭亞那一個荒蕪嘅地，完全荒蕪嘅地，係一個沼澤區嚟嘅，又多蚊又盛，但佢係不斷錄影，叫人拍片，然後跟住話啊，呢度有好靚嘅水果啊，呢度係我哋嘅世外桃源啊，嚟緊個世界末日，我哋係應該要一齊去係生活喺呢一度，集中咁樣為呢個去祈禱啊，成咁樣噶啦。咁佢甚至做假改咗 KOL 咁樣嘅 feel 咯，差唔多。佢直情叫啲人過去搬埋陪佢住啊！佢嗰度叫做 Jonestown 咯，叫 Jonestown。咁然後跟住咧，佢就個轉捩點咧，就係去到1978年啦。咁中間其實
點解會有事發生呢？因為佢不斷叫啲人過去，然後佢首先做一樣嘢就係佢沒收人哋個護照啦，同埋自己身份證明啦，然後就甚至乎連佢哋通訊系統啊，譬如佢哋唔俾佢哋寫信啊，唔俾佢哋打電話啊，要佢哋做12甚至乎16個鐘頭嘅嘢，不斷做苦工，譬如開墾嗰笪地啊，煮嘢食啊咁樣嘅。咁其實當然啦，呢一套同呢個山達基差唔多啫，佢都係咁樣奴役啲人啫嘛。其實佢係嘅。咁佢點解揀圭亞那？原因咧，因為其實佢可以賄賂呢個國家，佢可以賄賂佢哋。佢點咧？佢用毒品去賄賂呢個國家，叫佢隻眼開隻眼閉，甚至乎容許佢喺叫做成立佢哋自己嘅私人武裝部隊，即係佢哋係有自己嘅軍隊，有自己槍械，有自己武器。咁件事咧就山達基咪就係抄晒佢嗰陣時嗰套咯，因為而家山達基都有自己嘅艦隊、自己嘅軍隊、自己嘅城堡啊，都係即係其實即係一個邪教去到一個盡頭個位啊，即係最終極個位啊，都係差唔多嘅規模啊，睇嚟係。咁呢個我哋真係要遲啲再 study 啦。人力不過財力去到一個位，即係你好似玩 AOE 咧，起嗰啲城咁樣咧，即係你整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總會有一個共通點嘅，就係有自己軍隊，有自己嘅艦隊，有自己嘅武裝集一套嘢，團咯。係啦，有自己嘅城喺入邊咁樣咯。咁佢就不斷繼續宣揚世界末日啊嚟啊，大家一定要集埋一齊啊咁樣啦。咁但係去到1978年咧，就11月啦。咁就因為太多嘅信徒去咗之後咧，有去冇回啊。而其中一個成功脱離到走得甩嘅前會友咧，就叫做 Mary Moore 咧。咁翻到去美國之後咧，不斷講話佢哋點樣奴役一啲民眾，同埋將束縛佢哋嘅自由，唔俾佢哋離開，亦都唔俾佢哋聯絡其他人。咁亦都有好多嘅教會嗰啲家庭咧，佢哋都喺度質疑究竟點解揾唔到佢哋，聯絡唔到佢哋。所以最尾佢哋成功請求到呢個國會會議員啦，Leo Ryan 啦，就去飛一趟去去呢個圭亞那呢笪地方度去監察呢個 Jonestown 嘅。咁其實開頭都好地地嘅，其實咧本來都冇事嘅，個個都好似好開心啊，甚至乎訪問啲男女老幼啊喺度話啊，你哋開唔開心啊？啊，好中意呢度啊，點點點。咁但係咧Leo Ryan 咧，佢喺臨走嗰時咧，就有人塞咗一張字條俾佢，然後跟住睇到話，Please take me back to the stage，即係大概係Please take me back to the state， 係啦，即係話帶我翻去美國。咁然後跟住佢就事有 QK，佢再問。咁當然即係咁樣先至殺佢嘅。個古仔就係佔中就當然佢就否認啦，但係後尾佢亦都有問到其他人有冇人想跟佢而家即刻走，跟佢而家嗰架飛機即刻走。咁亦都有40幾個人話想即刻走噶啦。係。咁本來佔中都話 OK 啦，俾佢哋走啦，但係唔知點解臨上機嗰時，阿佔中可能覺得嚟緊美國嗰度都會有更大嘅規模去過去佢個Jonestown度嘅，所以佢最尾反後，佢即場下令佢嘅武裝部隊射殺包括 Leo Ryan 在內40幾個人喺機場嗰度，喺佢哋準備上機嗰刻，然後 James Jones 之後咧就覺得冇噶啦，美國一定會派軍隊過嚟去攻佔佢呢個 Jonestown 噶啦。咁結果咧，佢就派啲有毒嘅飲品咧，要同埋一啲有毒嘅注射物咧，去注射喺嗰啲信眾度嘅。咁點解呢啲信眾咁聽話？炒啦，簡單啲講下。冇錯啦。咁但係其實啲信徒其實都唔係咁聽話。但係點解最尾死咗咁多人咧？原因因為佢嗌啲武裝部隊，如果佢哋唔
逃走或者唔食嘅話，當場射死佢，或者用皮帶勒死佢哋，嗯，即係基本上點都死。結果即係你造成呢個想你想中毒死啊，定係中子彈死嘅分別嘅啫，只係即係總之你都係死路一條噶啦。冇錯。咁結果造成918個人死亡，當中包括304個兒童，係，好厲害啊！嗰度即係呢單嘢真係都幾 PK 嘅，其實都你係啦。你自己畏罪自己死咪算咯，又要拉埋人哋落水嗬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佢事後都呢個被譽為中斯坦大屠殺嘅，係一個邪教嘅悲劇嘅象徵之一嚟啦。因為接近千人死喎，啊900幾啊都有。成千啦，接近。嗯，咁呢個就係美國都比較出名嘅神棍啦。咁我哋亦都有講啦。咁下一個就係今集最後一個啦，就係大衛教。係大衛教咧就由一個叫做大衛考雷樹嘅唔係佢發起喎，啊唔係佢發起喎，佢本名叫 Foreman Y Howard 喎，啊，佢本身係係一個教徒入咗大衛教裏邊嘅，咁但係最尾佢同呢個領袖咧衝突咧而上咗位嘅。即係反客為主啊，接咗佢個教啦。冇錯冇錯僆仔冇錯，直情係做猶大啊！啊，反骨仔啊，係啊，做咗猶大認自己係大衛啊！即係以前 咁佢咧 LMF 有首歌啊嘛，叫咩啊？行撚開啦，死老鬼，家陣改朝換代，等我上位。類似啲啦，佢都幾犀利㗎。其實佢係當時係直情係派啲人一齊去槍殺呢個前教會領袖㗎，然後去其實我覺上位得幾狼嘅。嘅喎，咁呢條友都幾狼死喎，得呢樣嘢。係啊，佢1981年加入大衛教，然後1984年就搶咗呢個位喎，然後喺1987年最終控制咗喎。都短時間嘅喎，其實係啊，咁又係啦，佢又係用自己係彌賽亞之類嘅嘢啦，又係用基督教裏邊嘅聖經裏邊講啦，話自己係預言神嘅羔羊中可以解開7個印嘅唯一一個人啦。咁要靠着佢先可以渡過呢個末日啦，又係呢啲啦，same old story 啦。即係總之就話佢自己係一個關鍵人物啦，即係冇佢咧都做唔到嗰個效果啊，咁樣啲人先會信佢啊嘛。係啦，甚至佢點樣咧？佢用啟示錄裏邊咧，新郎同新夫婦嘅嚟形容嘅，即係新郎同新婦啦，即係啱啱結婚嘅男人同女人嚟形容啦，就係基督同聖靈嘅結合。嗯，咁咧就佢亦都中間咧，佢曲解好多聖經入邊講嘅嘢啊，甚至乎又係嗰句啦，又係話末日就嘅嚟啊，嚟緊又話要得到我先可以拯救到啊，咁樣啦。嗯，佢唔止強姦民意啊，仲強姦埋耶穌添啦，話人哋係辛苦。咁佢之後咧喺德州度咧起咗一個叫做山頂堡壘啦，叫做 Mount Carmel Center 啦。咁就話要同嗰班信徒一齊住嘅。咁而且咧佢好得意嘅，佢咧就逼入邊嘅女性信徒咧，包括未成年少女咧，都做佢嘅靈性妻子。所以靈性妻子咧就係肉體同心靈上都要屬於佢。係即係佢喺度不斷搞入邊裏邊嘅會裏邊嘅女仔啦。啊，仲有一樣嘢最離譜喎，人哋兩公婆都唔可以啊正常行房喎，禁止佢哋行房喎，只能夠佢督得嘅啫喎，佢其他人唔督得嘅喎，即係話係啊，佢話要其他男性要讓咗佢個老婆出嚟獻俾呢個大衛啦，大衛考雷樹啦。咁然後跟住要嗰啲男仔禁欲啦。你即係簡單啲講，批發綠帽俾每一位信徒戴咁解啊。
差唔多。其其實其實我唔明點解啲人會制咯，我真係唔明。但係其實好唔係咁講真，邪教其實真係好荒謬嘅，你出邊啲人睇。但係正正就係佢哋用咗好多方法，甚至乎藥物啊，同精神控制去控制佢哋嘅。其實即係喺度講喺度生啦，即係話你而家有啲所謂嘅正派教會咧，喺某啲年代嗰時，其實都用咗類似嘅手法嘅。咁啊，例如咧天主教啊、基督教咧，佢哋咪有個教義咪話要守貞潔嘅。啊，但係其實最原始冇講呢啲咁嘅嘢嘅喎。我依個其實去到中世紀中間教會一啲權力嘅係啊，因為啊，佢哋咧想一啲貴族咧絕子絕孫啊，咁佢哋嗰啲錢啊領地咧就可以名正言順 cap 走咗佢啊嘛。所以係啊，嗰陣時咪叫嗰啲人咧話，喂，你即係都要明明嗰個家族得翻一個男丁，你都仲要叫水佢過嚟做神父啊，嗰啲咁嘅嘢啊嘛，仲要叫佢守貞啊，唔好一滴精三滴血啊，你唔好射出去咁樣啊嘛。哦咁呢個係中醫同埋呢個係中國啫。即係咁但係講笑啫嚇，即啊係即係嗰講笑啊，個你，即係話你要為耶穌守貞潔啊嘛。應該其實咁講，佢哋當時以我所知就係喺中世紀，其實啲教會係會介入嗰啲有錢人啊，或者佢哋會有嘅行房嘅時間嘅。咁啊，亦都係所以咁樣咧，亦都令到嗰時嘅出生率係低嘅。咁當然疾病啊，同埋呢個知識啊，醫學知識都影響啦。咁嗯翻嚟啦，其實咧呢個大衛其實都幾好勇鬥狠，兼且中意食人老婆嘅。其實咁佢咧就都有講啦，其實佢係搶翻嚟噶嘛呢個位，所以其實佢咧都有自己嘅武裝部隊嘅。嗯咁亦都係其實之後咧發生乜事咧？好景不常啦，6年之後啦，即係喺93年2月左右啦。咁呢個美國嘅於煙炮、槍炮及呢個爆炸物管理局啦，即係 ATF 啦，就試圖去佢嗰個叫山頂堡壘嗰度去搜查，因為懷疑佢持有呢個非法嘅武器。係咁然後當然阿大衛咧就唔會就範啦，抵抗雙方爆發槍戰，導致4名 ATF 探員同埋6名信徒死咗。咁隨後咧厲害啦，誒、聯邦調查局即係 FBI 啦，就展開咗為期51日嘅圍城啦，嗯圍住佢嗰個堡壘啊。困獸鬥啦，咁簡單啲講。係啦，係啦，大概2個月左右咧，就 FBI 決定攻堅啦，用呢個催淚彈啦。嗯咁但係好突然間會導致咗呢個建築物起火。其實呢個火災咧，到而家都有爭議嘅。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之後再講。而考雷士同埋其他大部分嘅信徒都喺呢個火災裏邊死咗，總共大概76個人，而當中有20個人係小童嘅。但係好得意嘅，考雷士咧，其實佢嘅死裏邊咧，後尾啲人發現其實佢頭部中彈。唔知道其實佢係自殺定係他殺啦。咁但係件事就係咁樣完咗啦，就係死咗咁多人。咁亦都有或即係有可能係趁亂發生啲咁嘅事都唔出奇喎，即係話趁亂。都好多嘅，其實咁樣講啦。其實你睇到呢3個佢哋咧都好中意 isolate 人啊，然後用耶穌聖經裏邊嘅嘢啊去講啊，然後跟住就不斷同人講有末日啊，叫啲人要自己一齊啊，然後話自己係唯一可以帶到大家渡過末日嘅人啦，咁樣咯。所以其實喺外國啦，尤其是美國，其實基督教嘅影響力好大，係大到大家想象唔到嘅，基本上。係咁後尾呢單嘢啦，即係佢咁樣嗰班人死晒之後，仲有冇啲剩翻嘅
漁業喺度咧？以我所知就冇啦，大部分都死咗啦。而且 哦，FBI 介入管理嘅話，應該其實都呢單嘢都應該某程度上入咗一啲 file 裏邊，好難即係可能要時間先可以解到出嚟啦。咁如果大家呢單嘢有興趣，咁樣就完嗯，咗咯喎，即係。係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上去再 search 下多少少嘅關於大衛教嘅，因為其實佢都開始得好快，亦都完得好快。咁當然啦，Manson Family 會比較出名啲，因為佢用好多少男少女去做案啦，同埋其實佢同埋佢哋自己殺嗰啲係全部都出名人士啊嘛。冇錯，同埋佢哋對外去攻擊人嘅。咁嗯，其他嗰啲咧都係主要係同呢個執法機構去衝突啊，或者自己龍女雞作反，所以就最尾釀成慘劇啦。係。其實簡單啲講啊，即係如果佢做得低調啊，同埋咧，即係去到咁上下規模先至發圍嘅話咧，分分鐘真係可以推翻到成個美國都唔出奇喎。因為美國嗰啲槍炮法係咩噶嘛？嗱，有一個教咧，我哋可以下次傾嘅，就係。係預告少少先啦，就嗯，係統一教。係咁呢個咧就都要講下安倍仲三噶啦。一定講啦，呢個冇得唔講啊！哇，日本嗰度幾大喎，係啊，同埋咁所以即係頭先咧，阿 Manson Family 佢哋嗰個策略咧，其實係啱嘅。即係話，即係如果以策略講啊，唔係話佢行為啊，因為咧你一嚼個最出名嗰個咧，個 focus 就去咗佢哋嗰度呢一其實點啊。係嘅，但係 Manson Family 其實佢哋發跡6、7年，但係佢哋最尾件事都係喺年半至2年內俾人捉嘅。所以其實佢哋去得太過盡咯。如果以一個教會或者一個組織嚟講，其實係因為佢哋行走得太極端，所以就咁快俾人取締啦，即係俾人去叫做話注意同埋去捕捉佢哋啦。其實我覺得係策略問題嘅，即係如果佢一開頭佢做嗰個方向咧，唔係殺人，即係唔係搞無差別殺人，而係咧不停咁樣收僆，係收一啲名人做僆嘅話咧，佢揾到嘅錢同埋佢要做嘅嘢咧，規模會比以前仲犀利咯。我覺得揾名人都唔夠，一定要揾翻一啲政治人物。唔係㗎，你揾幾個荷里活明星，你自然就搭到條路上嗰度㗎啦嘛。因為其實佢當時 Manson Family Charles Manson 佢開頭想做 rockstar 嘅，佢亦都有能力接觸到嗰班荷里活嘅人嘅，係但係啊，因為荷里活嗰邊人笑佢，覺得佢怪雞，佢自卑，所以咁啊佢就身材問題嘅，其實係。一來啦，二來佢個人本身係好自卑嘅，咁嗯。佢就變到極端咯，所以佢將佢嘅憎恨擺咗落去一啲成功啊或者出名嘅人士裏邊咯。嗯，咁啊，即係等我哋下一集講埋亞洲嘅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做個總結啦。到時冇錯冇錯，然後跟住就係啊。之後就再講落去啦。咁今日係咁多先啦，多謝嗯濤客，多謝各位，多謝，拜拜。，OK，拜拜。